Hello，大家好。早排咧我就考咗 IELTS 啦，但係考 IELTS 嘅時候咧係超唔順利啦，因為我係用電腦考嘅，但係考到一半咧冇網絡啦，然後我係剩翻20幾分鐘啦，但係突然之間彈咗出去啦，咁我就係未考完㗎。今日咧會同大家分享下一啲我考 IELTS 嘅心得啦，同埋有啲嘅 tips 同埋注意事項，亦都好想俾大家知道咧成個流程係點樣，咁等大家咧有一個好啲嘅心理準備㗎。首先 IELTS 咧有分兩款嘅，一款就係 General，一款就係 Academic。咁呢兩款係有啲咩分別嘅咧？如果大家係純粹想移民嘅話咧，你考 General 咧已經夠做㗎啦。咁但係如果大家係想透過你嘅專業資格去移民嘅話咧，你就要考 Academic 啦。又或者可能你要去攞一啲教師牌啊，又或者要攞一啲要有英語認可嘅一啲專業資歷咧，你都要去考 Academic 嘅。咁但係咧 General 啦同埋 Academic 嘅考試內容咧係有少少唔同㗎。General 嘅內容咧主要係可能當 writing 咁樣先算啦，你會係寫書信俾你嘅朋友啦，可能你會寫投訴信啦，又或者你係寫信俾你嘅上司咁樣嘅。咁但係 Academic 寫信嘅內容咧就可能你要去分析一啲嘅議題啦，你要去分析一啲嘅圖表啦，就比較學術性啲嘅。咁喺閱讀同埋聆聽方面咧 General 咧主要係一啲比較日常生活啲嘅嘢，例如係雜誌啊，又或者啲報章咁樣嘅。咁但係 Academic 咧就主要係一啲論文啊，又或者一啲學術研究咁樣咯。咁但係唔會話因為你考 General，咁所以咧因為你考嘅內容容易啲，所以我咧就會改得緊啲嘅。亦都唔會話因為你考 Academic，所以咧你考嘅嘢難啲，我就會鬆手啲，就唔會咯。因為 Academic 咧主要係一啲比較高學歷嘅人士咧會考㗎啦，而 General 咧就係每一個人咧都可以考嘅。好啦，咁考試嘅形式咧，佢有分3種嘅，一種咧就係 online 喺屋企考嘅，第二種咧就係用電腦考，但係你要去到個試場考嘅，第三種咧就係用筆試考啦，即係好似我哋細個讀書嘅時候咁樣考試啦，都係要去試場嘅。咁呢3種嘅考試方式咧，係有啲咩唔同嘅咧？如果大家考 IELTS 咧係為咗移民嘅話咧，我就建議大家唔好諗呢個喺屋企 online 考試嘅呢個方法啦，因為好多國家嘅移民局咧都係唔認受呢一個方法㗎。咁第二啦同埋第三個方法咧都係要去到試場嗰度考試嘅，只不過一個係用電腦啦，一個咧係用紙張咁解嘅啫。咁到底用紙考好啲啊，定係用電腦考好啲呢？就要睇下大家平時嘅習慣啦，同埋有幾趕時間要去拎到個成績啊。首先講咗個時間先，如果大家用紙張嚟考試嘅話咧，有機會咧係要等足2個星期咧先會收到成績嘅，因為要人手改啊。咁但係如果大家用電腦嘅話咧，佢官方就話要3至5天咧先會收到個成績，但我係隔咗1日咧就即刻收到成績啦。咁不過另外咧，如果大家係想考電腦考試嘅話咧，我亦都有樣嘢想分享嘅，就因為咧，你無論喺 IELTS 嘅網站啦，定係喺 British Council 嘅網站咧，佢都有免費嘅試卷俾大家去操練嘅。但我用電腦去打一啲嘅答案咧，可能唔小心打多咗個 space 啦，又或者咧佢其中有一個答案係6.15分，咁我就打咗呢個6.15分啦，但佢話我錯，因為係要呢個6.15分，咁所以我就好擔心，可能因為一啲大細階啦，又或者可能因為你習慣用嘅標點符號啦，又或者可能你唔小心打多咗一個 space 咧，會當你錯咯。咁所以大家咧亦都要好好考慮清楚咧，邊一個方法係會比較適合你啦。另外啦，當你報名考 IELTS 嘅時候咧，你會發現咧有一啲嘅日期咧係會有 UKVI，有啲係冇 UKVI 嘅喎。咁係有咩分別咧？有 UKVI 咧就即係 UK 嘅政府咧係認可嘅。咁所以如果大家考 IELTS 咧係為咗入籍英國嘅話咧，咁你就要考有 UKVI 啦。咁另外啦，你會見到有 retake 嘅，咁 retake 即係咩意思咧？就即係代表啊，如果你有其中一個項目係唔合格啦，又或者個成績唔啱你心水嘅話咧，你係可以申請淨係 retake 嗰一個部分嘅。我自己覺得咧，IELTS 係冇乜嘢可以溫嘅，但係大家可以瘋狂操試卷。我哋香港人最叻係咩啊？操 paper 啊！我哋咁多年經過呢個教育制度嘅洗禮，最叻係咩啊？考試咯。所以咧，不斷操 paper 就啱㗎啦。無論係 IELTS 嘅網站啦，定係 British Council 嘅網站咧，都有大量嘅 paper 俾大家操，不斷操，不斷操，不斷操，咁就啱㗎啦。
好啦，咁同大家分享下當日嘅流程係點樣啦。咁我報完名啦，俾完錢啦，佢就會 send 翻個時間俾我哋噶啦。咁但係咧，佢下一句咧有同我哋講到咧，我哋係要早大約成個鐘去到嘅。咁早成個鐘去到係做乜嘅咧？就係要去登記啦，同埋預備啦。咁我見到好多人咧，其實我自己咧係都幾早去到嘅，但係有好多人咧仲比我更加早去到。咁我就覺得早啲去到都係好嘅，即係始終你早啲去到，你個人唔使咁緊張啦，亦都可以放鬆心情咯。所以大家睇嗰個時間咧，唔好睇考試時間，係要睇佢建議你到達嗰個時間，咁你就跟翻嗰個時間到達咧，咁就啱噶啦。咁大家揀考試時段嘅時候咧，亦都可以揀考 speaking 先啦，定係考 speaking 之後嘅。咁但係我就揀咗咧做一啲文字先咯，然後之後先 speaking 咯，因為我唔想一朝早就講嘢啊。咁所以我想咧係成個人都 ready 好啦，考晒電腦試啦，然後先慢慢講嘢咯。咁呢個登記流程咧係點樣嘅咧？第一件事咧就要放低你所有嘅隨身物品俾佢，因為你去到市場嘅時候咧，你係乜都唔可以帶嘅。你可以帶你嗰本 passport 啦，你可以帶一張紙巾啦，但係你嗰張紙巾咧就要證明俾佢哋睇咧，你係乜都冇寫過嘅。你可以帶一樽水啦，但係你嗰樽水咧係要一樽冇 label 嘅水嚟嘅。咁所以我會建議大家可能咧買一樽蒸餾水、礦泉水，但係你搣咗個 label 去咯，就要成支都係透明嘅。咁所以無論係你嘅貴重嘅手錶啊、電話啊、銀包啊，都要擺喺佢哋嗰度嘅。咁但係因為當時咧，我去嘅呢個場地咧係一間大學咁樣啦，佢係冇任何 locker 咧去裝我哋嘅物品嘅，佢全部都係擺晒喺同一個位置嘅啫。咁所以我就建議大家唔好帶啲太貴重嘅財物去啦。咁放低完我哋嘅物品之後咧，我哋就再排另外一條隊啦，就會有人去 check 你啊，你帶咗啲乜嘢啊，冇帶啲乜嘢啊咁樣啦。咁之後就會幫你影張相啦，同埋幫你咧去掃呢一個指紋嘅。咁幫你影嗰張相咧，亦都會將你呢一張相咧擺喺你嗰張成績表嗰度嘅。咁所以如果大家冇乜所謂嘅話，咁你冇乜所謂咁樣去影呢張相咯。但係如果大家好想你嗰張相咧好靚嘅話，你可以化翻個妝先去。到考試嘅時候咧，大家亦都要等齊所有同學咧 log in 到咧，先可以開始嘅。咁當時我考咗第一 part 啦，就係 listening 啦，然後就考 reading 咯。我考到一半嘅時候，突然之間佢彈咗個字咧，就係冇網絡，然後就彈咗出去啦，就話我 complete 咗啦。之後就突然之間 log in 唔到啦，咁我即刻舉手啦，就嗌職員啦，就同佢解釋翻呢一件事啦。咁就亦都擾擾攘攘搞咗半粒鐘咧，再 log in 翻，但我就已經冇咗嗰一半嘅時間啦，而我嗰份卷咧係有一半冇做到，咁所以我心諗咧，死啦，我一定唔合格啦。咁咧，職員就同我講：你唔使擔心住，唔好諗咁多嘢住。你考咗 writing 先啦，你考埋最後嗰一部分先啦。之後我再同你解釋你可以點樣做啦咁樣。咁但係到我考 writing 嘅時候咧，啲職員不斷喺我面前一樣樣啦，攞我本 passport 啊，然後又拎我個mouse 出嚟又撳下嘢啊，之後又拎我本 passport。所以其實咧，我係 writing 啦，都係受到好大嘅影響㗎。咁到最後啦，咁我就繼續留喺間學校度咧，就等咗2-3個鐘咧，就到我咧考 speaking，考完之後咧，咁就已經日落啦，就可以走啦。咁當時咧個職員亦都有話俾我聽咧，佢已經做咗啲乜嘢啦，同埋我可以點樣做啦，即係對於呢個 reading 未完成嘅呢一個部分。咁佢又同我講到啦，因為唔係我嘅責任啦，係個電腦突然之間冇咗個網絡啦，而考唔成啦。咁所以佢話佢會幫我咧再申請咧，俾我咧去考翻 reading 呢一 part。但係佢話因為佢要寫報告啦，佢需要一啲時間啦，佢亦都建議我自己咧去寫一封信俾 IELTS 啦。佢話希望咧我同佢兩個文件加埋一齊咧，係可以咧促成呢一件事快啲搞掂啦。咁所以我就即刻寫咗封信俾 IELTS 啦。而我隔咗2-3日之後咧，亦都收到 IELTS 嘅回覆啦，就叫我咧由頭到尾重新考過晒。由頭到尾重新考過晒係一件好痛苦嘅事嚟嘅，代表你要經歷過呢一個緊張一次啦。再加上係啲咩啊？即係代表我要由頭考到落尾，係要成日嘅時間。因為當時我第一次考咧係由8點啦考到4點啦，咁我係成日噶啦，我就浪費咗個美好嘅假期，所以我真係唔想考過全日，而且我都唔需要考過全日咯。因為到最後個分數咧，我係 OK，我接受嘅，我有7分啦。咁我淨係覺得，如果我能夠重新考個 reading 同埋 writing 咧，咁我嘅成績會好翻啲咯。因為我嘅 reading 係始終冇咗一半嘅分數喎。我都不斷有同佢哋講，其實我淨係想考翻 reading，
再加埋 writing，即係考唔考 writing 都唔緊要，但我淨係想考翻 reading，我唔需要考過晒4個部分噶喎。但係佢哋都好堅持要我考4個部分啦。咁到而家都仍然同佢哋協商緊，我亦都唔知道最後會點樣處理啦。咁所以希望遲啲有機會同大家 update 啦。但係就係呢一樣嘢唔好咯，即係考電腦就有呢一樣嘢嘅唔好咯。所以我覺得咧，IELTS 對於我哋香港人嚟講咧，其實真係唔難嘅，因為我哋大家都係考試機器嚟噶嘛，我哋考試好叻噶嘛，所以真係冇問題。只要大家放鬆心情啦，瘋狂操 paper 啦，咁就得噶啦。亦都記得啦，要準時到達啦，同埋亦都要諗清楚到底考筆試啊，定係考電腦試咧，係會比較適合自己咯。咁所以如果未考 IELTS 嘅朋友咧，加油啦，大家一定得嘅。但係如果考咗嘅話咧，都可以留言話俾我聽，到底我有啲乜嘢講漏咗，同大家分享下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